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粵語頭條，我係主播 Ada。大撤退，一夜套現千億，成哥玩嘅唔係錢，係心跳啊！98歲喺我哋呢啲凡人眼中呢，行得食得已經要還神，但係對於香港首富成哥嚟講呢，呢個歲數依然係梗係要闖嘅年紀。嗰邊廂巴拿馬嘅部頭先至俾人強搶民女咁搶咗。呢邊廂成哥反手就嚟個回馬槍，一筆交易就套現超過1100億港紙，成個資本市場即刻精神為之一振，醒過飲3罐 Red Bull。喂，唔係話越老越謹慎嘅咩？點解成哥仲係咁撩事鬥非？上個月先至喺巴拿馬食咗隻死貓，個心翳翳地，同人哋啲資本大鱷，仲有當地官方拗到面紅耳赤，最後仲要焗住吞聲忍氣，真係陰功啊！但俗語有話呢，餓死嘅駱駝大過馬，何況成哥呢隻唔單止冇餓親，仲係食咗千年人參嘅駱駝。上一單100幾億嘅交易傾唔掂數，心有不甘，算數，轉個頭就將喺英國揸咗16年嘅金蛋英國電網成個掟出街。呢個操作直頭係洗定個8月15，等接盤俠埋嚟咬一啖。大家係咪心諗成哥乜嘢風浪未見過？點解今次好似走難咁，急急腳掟貨？係咪真係咁等錢使？定係聞到啲乜嘢燶味？你話資本市場呢家嘢真係風高浪急，大佬一個眼神一個轉身都可以搞到個市冧冧地，何況係成哥呢個投資界嘅美斯，佢話要扭計，成個球場嘅人都要跟住佢走位。講真啦，呢單嘢成哥揸足16年，英國佬啲電費單佢分分鐘分紅分到笑，回報早就賺到盆滿缽滿。依家話賣就賣，仲要係青蔥式咁掟，你話有冇啲內情？出邊啲八公八婆肯定即刻嗡嗡嗡話，喂，成哥都跳船走佬啦，我哋仲唔走等幾時？回帶到16年前嗰陣，成哥意氣風發，隻手遮天，一句買起半個英國，震驚中外，啲英國佬仲笑佢係我哋嘅新老細，嗰種霸氣呢，真係隔住個 mon 都 feel 到。當時嘅57億英鎊。就咁掟入去買英國電網，呢啲唔係錢，係成哥嘅眼光同膽識。要知道呢，英國電網唔係普通嘢，佢管嗰啲電纜總長度夠喺地球打幾個筋斗，服務緊超過800萬個家庭同企業。可以話呢，成哥一生掣，半個倫敦即刻烏燈黑火。你話癲唔癲 ？BBC 都講過啦，長實喺英國史上最大嘅單一海外投資者。前前後後掟咗超過2500億落去，由你飲嗰啲水到你返工搭嗰條路，甚至你傾電話嗰個網絡，成哥都有份湊大。所以話買起半個英國一啲都唔誇張，直頭係寫實派報道。但係人心不足就食塞拿，定係成哥睇通咗世局？16年啦，足夠一個 BB 仔生到高大威猛去溝女。呢件英國金蛋生咗咁耐金蛋，成哥話唔玩就唔玩。聯同旗下3間公司出個公告，就同法國 Engie 集團傾掂數，1001億港紙代代平安。哇，呢啲先叫做轉身射個3分波啊嘛！明明係一盤識3金蛋嘅生意，成哥話割就割，呢種狠勁呢，真係後生仔女學唔到。網上啲花生友即刻話仲唔走，等到俾人當韭菜咁割啊！又有人話呢1001億成哥打算點使？其實你諗深一層呢，海外生意邊有咁易做？你睇下我哋啲同胞企業喺印度起廠嗰啲慘痛經歷，就知乜嘢叫做人哋食飯你食蕉。成哥今次清倉英國，表面上係提前止蝕，實際上係精人出口，笨人出手，規避潛在風險。呢啲就係佢縱橫股壇幾十年嘅生存法則。成哥做生意從來都係人棄我取，人取我予，低位買入，揸住佢變金牛，跟住高位派貨。呢招佢玩到出神入化。同其他老細唔同，成哥唔興周圍問人借錢，佢中意自己要錢使，印啲揸咗幾十年嘅舊貨出街就得啦，乾手淨腳冇手尾跟，加上大公子李澤钜接咗棒之後，作風穩健到似個宅男，最緊要保住副身家，賣咗啲非核心業務，將資金調返嚟亞洲，呢啲叫做進可攻退可守，係老錢家族嘅典型操作。所以話呢，今次成哥買英國電網，同之前掟走其他英國資產嘅套路一模一樣，唔係乜嘢驚天大陰謀，
只係佢一貫嘅落袋為安哲學。估值去到咁上下高位，仲唔輕裝上路？千幾億現金揸手，就算聽日打大風，成哥都可以喺淺水灣豪宅嘆住紅酒睇浪。你呢？你就驚聽日層樓會唔會變負資產？呢啲就係分別。睇翻啲數字呢，你就知成哥有幾屈機。今年福布斯個榜一出，成哥身家又飆升到451億美金，短短3個月又多咗成75億美金落袋，即係超過510億港紙。哇！我哋打工仔搵一世都冇佢3個月賺咁多。呢啲就係超人同凡人嘅距離。當後生仔喺度拗緊生前點樣取代老錢嘅時候，成哥就用行動話你知乜嘢叫做你阿叔始終係你阿叔。佢唔單止連任首富，仲要係財富增長得最快嗰個，真係冇得輸。當後生仔日日講緊乜嘢生前取代老錢嗰陣，李嘉誠呢班老錢就用實力話俾你聽，佢哋唔單止冇 out， 仲活得比任何人都精彩。唔單止冧莊首富，仲要係財富增長得最快嗰個香港富豪。你話係咪諷刺？當然有人唔妥佢啦，話佢只不過係個超級包租公，周圍都係佢啲商場、寫字樓、工廠大廈，日日攤喺度收租，食正咗個時代紅利嘅幸運兒啫。咁諗呢，你就睇少呢位首富啦。李家嘅商業版圖早就唔係地產咁簡單，仲有海港、石油、科技、煤氣、電水、能源、運輸等等，而且樣樣都搞得有聲有色。雖然成日話香港四大家族幾乎揸晒成個香港嘅商業地產、電力、煤氣、電信、零售同港口，佢哋嘅實力係人都知，但李嘉誠仲要係佢哋之首，佢嘅野心有幾大？香港人你由朝早起身開燈，返工搭車，放工買餸，夜晚睇電視，可能都幫襯緊李家啲生意。你話啦，佢仲使點樣將野心擺出嚟？外界話李超人一生只做2樣嘢，一係賺錢嘅事業，二係使錢嘅事業。但為自己賺錢同為自己使錢呢2樣嘢，佢都冇耽誤過，仲要企得咁硬正，真係唔易啊！雖然生意冇以前咁風生水起，生意冇以前咁挺直，仲遇到唔少挑戰。好似今年巴拿馬港口單嘢，人哋政府話搶就搶，搶走佢2個港口，搞到佢同公司，甚至連香港政府、外交部都出聲話要維護企業合法權益。呢件事已經超出咗商業範疇，擺明係有人唔跟規矩玩，粗暴咁搶。冇辦法，老一輩嘅香港首富呢次明顯係食咗車邊，條路冇以前咁順咯。唔通真係氣數已盡，定係要等下一代接棒？一邊就係巴拿馬俾人搶嘢，另一邊就係英國清倉走人。98歲嘅李嘉誠，唔通真係要迎嚟佢嘅投資滑鐵盧？港口玩咗幾十年，消息一出，長和股價即刻跳水俾你睇，而套現1100億賣英國電網，股價又順勢升翻。股價呢間嘢，你話冇常規就冇常規，但大型商業變動呢，肯定會引起成串嘅連鎖反應。喺海外套現最明顯嘅教訓就係，海外生意太多嘢你估佢唔到。以前覺得穩如泰山嘅資本合作，轉個頭可能係白做，錢又賺唔到，貨又冇賣，乜都有可能發生。其實呢啲港口生意或者賣資產嘅操作呢，李嘉誠早就玩到熟晒。商人冇忌廉，想蝕住做蝕本生意，有時趁高走貨，套現走人，先至係明智之舉。舊年3月，佢都係因為咁，長和又話賣咗43個港口，累計套現成228億美金。接貨嘅係美國貝萊德牽頭嘅夢幻組合。無論你話佢係心甘情願攞錢走，定係資本權力博弈後嘅必然結果，呢單1000億 deal如果成事，又係一次成功避險，仲保住咗李家嘅體面。更加令人心噏嘅係，好似李嘉誠呢類香港黃金一代，年紀真係大啦，就算用幾多錢保養，都望到盡頭。上一代打落嘅江山，下一代仲可唔可以繼續寫造富神話呢？真係要時間去證明。好啦，今期節目就到呢度，我哋下期不見不散。如果中意我哋嘅節目，請點讚關注，嚟支持我哋。拜拜。